大家好啊！你上一次食薑嘅時候係邊個時間？食緊白切雞定係清蒸魚咧？嗱，呢啲都唔係食，你都係點嘅啫。嗱，原來我哋嘅主子咧都係需要食佢嘅喎。嗱，唔好懷疑啊！你屋企廚房大把嘢，你當係垃圾，但係其實都係無瑕嘅超級食材嚟㗎。好似我哋食開雞蛋嘅雞蛋殼裏邊嗰塊薄膜啊，你當然會屌佢啦，同埋雞蛋殼。但係其實佢係無瑕嘅關節救星嚟㗎。嗱，一連兩集，我會盤點咗10種嘅 CP 值爆晒燈嘅人寵共食材。想唔想知道無瑕仲有邊啲呢？嗱，我哋即刻去片，Go！嗱，第一種食材咧，我哋會介紹嘅冰箱裏面必備嘅雞蛋。嗱，好多主人咧都會餵雞蛋俾我哋嘅無瑕嘅，咁但係佢哋通常都會犯一個錯誤嘅，就係好中意餵蛋黃，冇餵到蛋白嘅。嗱，雞蛋被譽為一個全面嘅營養食材之一。我哋寵物係需要10種到11種嘅氨基酸咧，係喺雞蛋裏邊都會有，但係只會出現喺呢一個蛋白，唔係喺蛋黃裏邊嘅。當然咧，蛋黃同樣都有豐富嘅營養嘅，好似呢一個脂肪啦、維生素啦、蛋白質等等。咁仲有一樣嘢好特別嘅物質就係膽鹼啦。嗱，膽鹼咧對我哋寵物嘅心臟啊、肝臟啊、大腦啊都係好嘅益處喎，特別係可以降低呢一個認知障礙症添啊！嗱，同埋雞蛋仲有一樣嘢最好嘅就係佢哋嘅雞蛋膜啦。嗱，雞蛋膜唔好掉佢啊，我哋可以撕開嚟煮俾我哋嘅毛孩食。佢係一個好好嘅關節嘅保護營養品嚟㗎。嗱，第二種食材咧就係我哋嘅椰菜花。嗱，椰菜花同埋呢個西蘭花、捲心菜、芥蘭、火箭菜、金蘭科類咧，都係屬於一個十字花科嘅植物嚟嘅。嗱，十字花科嘅植物咧有一個共通點，就含有呢個叫做蘿蔔硫素。嗱，佢好犀利㗎。嗱，佢可以刺激到我哋身體裏邊嘅蛋白質啦。嗱，釋放呢個叫做 NRF2 嘅蛋白質出嚟。嗱，呢個蛋白質再去到細胞核裏邊返工。就打開咗超過200種嘅基因嘅開關，產生咗強大嘅呢一個抗氧化劑，可以幫助呢個消除自由基啦，同埋可以排出體內嘅致癌物質同埋重金屬，仲可以降低發炎添，減少呢個身體裏邊嘅慢性發炎啊。跟住落嚟咧，我哋講嘅係開菲爾酸奶。酸奶大家就聽得多食得多啦，開菲爾係咩嚟嘅咧？開菲爾被譽為呢一個發酵酸奶界嘅天花板。佢起源於高加索地區嘅發酵牛奶飲品喎。口感咧就係微微地酸啦，同埋有一種氣泡嘅感覺嘅。我哋平時食開嘅酸奶最多都係得5到7種嘅益生菌菌種，而開菲爾酸奶咧最高係可以去到60種嘅菌種同埋呢一個酵母菌嘅。仲有一個最正嘅效果嘅就係一般嘅酸奶嘅菌種咧，最多會係喺寵物嘅腸道裏成為一個過客。定植唔到嘅。最後佢都會跟埋便便一齊衝出去身體。咁但係開菲爾就唔同啦，裏邊嘅有某啲菌種咧係可以停留喺腸道裏邊安居樂業，成為真正嘅改善腸道嘅。如果大家唔明白咩叫做腸道嘅過客定植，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嘅視頻，我會放喺右上角嘅鏈接裏邊。俾大家聽啦，其實我每日都有飲開菲爾酸奶嘅。下一種食材咧就係沙葛。大家經常會見到包裝袋後邊嗰個配料表咧有一個名詞叫菊粉。大家唔好以為佢係某啲花磨成嘅粉喎，其實咧佢係植物提取物，叫做可溶性膳食纖維，我哋就叫做益生元。益生元簡單啲嚟講咧，就係益生菌嘅食物啦。佢可以呢個抑制毛孩體內嘅大腸桿菌啦，幫助身體裏邊嘅有益嘅益生菌等等嘅。市面上有好多食材都含有菊粉嘅，好似洋薑啦、牛蒡啦、青色嘅香蕉啦，同埋我哋今日講嘅沙葛。最平、最好味、最爽嘅，我哋條首選會係呢一個沙葛。但係記住，如果要餵沙葛俾毛孩嘅時候，要將佢嘅莖同佢嘅皮一定要搣走咗佢，以免誤食，好容易造成呢個嘔吐嘅情況㗎。最後一種食材咧就係薑啦。呢嚿薑唔好話毛孩啦，就連可能好多主人都未必會識得欣賞同埋去食。但係薑對於毛孩嚟講係好好嘅作用㗎。
嗱，研究證明咗薑係可以阻止腦部同埋胃部嘅血清素受體係有效地緩解暈車同埋嘔吐嘅，比藥物係更加之溫和嘅。咁同埋薑係可以對呢一個癲癇啊、認知障礙啊，甚至乎關節都會有幫助嘅。嗱，薑咧係比較辣，所以你一般嚟講，牧孩係唔會中意食。我哋會建議咧將薑放入呢一個骨頭湯裏邊，慢慢從少量地餵起。咁如果暈車嘅情況下邊咧，我哋建議係喺1個鐘頭之前就開始餵啦。嗱，今期嘅內容我哋到呢度啦。嗱，如果仲想知道牧孩有邊5種嘅超級食材咧，記得留意下一條片啦。鍾意我嘅頻道，記得點讚、關注，仲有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仔。記住，我係用最科學、最簡單、最實用嘅方法教你養寵嘅 Alex 寵物營養師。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